我覺得繡球花其實我中意佢，因為佢仲有球狀，好多個花瓣一齊，好似好團結或者係好 warm 咁嘅感覺。咁所以 that's why 我就諗緊點樣先整到好似球狀咁嘅樣嘅嘢。咁因為始終你有真花嘅 shape， 然之後再即係形狀，然之後再去做一啲首飾，我覺得會更加真實咁呈現到繡球花嘅一個形態出嚟。所以 that's why 我就中意呢樣嘢。咁當然啦，我覺得銀啊金啊做到繡球花，我都會好 appreciate 佢哋，因為覺得真係好難，因為你知道個形狀係幾咁難控制，加上金銀呢啲咁硬嘅 material， 其實係更加難。注意咧，就係真係諗清楚自己啲 step 啦，即係例如你決定咗一隻花咁，或者決定咗用啲乜嘢落去，咁其實擺啱咗位咧，咁當燈照射嘅時候咧，好快個燈一照嘅時候，其實已經定咗型㗎啦，咁就冇得再翻轉頭，即係佢唔係一個黏土咁，你可以搓完再搓，直到你滿意為止，咁佢就唔係嘅，咁就真係一刻你決定咗就咁就咁。